親愛嘅弟兄姊妹，基督徒可以離婚嗎？答案係唔可以嘅，除咗一個原因，就係奸淫。如果你嘅配偶有越軌嘅行為，勾三搭四，犯奸淫，你就可以同佢離婚，否則唔可以離婚。因為神命定嘅係一個人離開父母，與丈夫或者妻子聯合成為一體，就唔可以分開。如果我哋冇原因，亦都即係話唔係因為奸淫而離婚嘅話，就係犯奸淫啦。自己去再娶或者再嫁，當然係犯奸淫啦。另外，因為離婚令到對方變咗單身，而走去再娶再嫁，亦都係使佢犯奸淫啦。所以基督徒除咗一個原因，就係對方犯奸淫之下，否則基督徒係唔可以離婚，否則就係犯奸淫。呢個係根據馬太福音5章神嘅教導嘅。